小希啊，我哋今日喺度做乜嘢？我哋咧就係咧要 unbox 呢啲蠟杯杯啦。我哋咧要抽咧2次先至可以咧抽咗呢啲蠟杯杯。我哋咧要等咧1 hour 先至可以拎呢啲蠟杯杯。我哋做乜嘢？我哋一開始啦，我哋開呢個你西西 mushroom 呢隻，我哋係第一期嘅蠟杯杯嚟嘅。你估下係咩色？我就睇牌，我覺得睇牌啊！睇牌係咩色啊？就係呢個色嘅咩？係咩？好靚喎個袋。係啊，清唔清啊？哦，其實咧，我actually中意呢隻粉紅色啊，好可愛啊，so cute。粉紅色喎！我想要呢個啊！你想要呢個咩？你又話你唔要乜方安呢個？好靚喎，粉紅色喎！你 feel 下好舒服，好舒服。我執幾佢個頭，歪咗嘅。有冇名㗎佢？係啊 ，lychee berry 啊。哦 ，lychee berry。我哋而家開咧最新就係咧第3期咧 Big Into Energy 嘅。你又估下呢個係咩色？我唔知邊隻，全部都好靚啊！邊個幫你訂？有筆。我哋真係自己訂翻。都係藍色。綠色。Give me hope 啊！唔知喎，哇！呢個就係啊，我睇翻。呢個又好靚。OK，即係咩 OK？我知邊隻啊？係咩？ No way！ 即係咩啊 Secret！ 啊？特別版？係喎！哇，咁犀利嘅！俾個盒我睇下，佢幾多分之一㗎？呢個係72%啊！勁喎！睇下睇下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真係好靚啊！係咪好 rainbow 啊？呢隻 rainbow 啊，真係好靚！你猜隻眼啦，同埋啲牙齒勁 rainbow 好啊！靚啊，真係，所以買一個就夠啦，係嘛？唔使買咁多盒㗎，係中就係中㗎啦。crazy！係啊，我哋仲要睇住個售貨員、個收銀員開盒俾我哋嘅。係啊，冇得揀喎，新㗎，佢揀俾我哋嘅喎。我嚟睇下 Tiger 字啊 ，Painted toenails。
冇嘅咩？哇！發達啦你！到我嘅，我噶，我抽㗎，哎呀，我抽㗎。呢隻耳咩嚟？係咪 crazy？係咪 the best？即係等一個鐘都值得嘅，係咪？排到腳都斷埋，排隊排到1個鐘。好啦，呢個袋袋嘅嗰個先啦，你擺好佢啦。拜拜。